嗨，大家好，今日係喺成都嘅 Day 3，琴日 Day 2我就冇拍片啦，因為我夜晚時候太眼瞓就冇做總結啦。我個 roommate 啊，跟住今日嘅話就會去一個搭個半鐘嘅車去一個唔知咩水嘅工程啦，之後就會親手整一啲點心啦，仲聽講會有一啲嘅唔知咩小食嘅自助餐，好似係咁。冇錯，咁我哋而家去食早餐，跟住我哋就開展我哋 Day 3嘅行程啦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個地方叫做都江堰，跟住中文我哋都唔識讀，跟住佢都好大啦。啱啱入咗場啦，跟住我哋準備入去參觀啦。我哋會留到幾點？其實我都唔係好知。應該成個上晝，跟住就去食 lunch。Hi guys，我哋而家咧上咗架電瓶車啦，跟住我哋又係坐最後啦。跟住我冇安全帶，我覺得好唔安全。但係我隔離嗰兩個係有安全帶嘅，冇錯。这就是含水量很少，可以直接点燃哈，因为它非常的细啊，所以它的吃法也很简单，也很特别。怎么吃呢？我们先煮一锅高汤啊，高汤煮到滚烫之后呢，我们把面条夹在筷子上面，在高汤里面烫个3-5秒钟就可以直接吃了哈，很简单。不能坐在地上，不能我前几个闪跟我也这个，我就把我自己了。来站起来，不能瘫坐在地上啊。可以裝完啦。用 video 模式咧，有個掣咧，又可以同步影相嘅，一邊拍邊度都得。好，我現在你要見到用呢啲 Apps 可以。好，咁咧，我哋已經翻到嚟酒店啦。今日好早啊，8點搭7已經翻到。我個 roommate 呢個係，跟住今日嘅話咧，成日其實都好緊湊啦。咁所以我冇拍好多嘅片啦，亦都冇分享好多嗰啲資料啊等等啦。咁但係我應該之後可以補到啩，我都唔肯定。咁跟住。今日 overall 嘅話，我覺得最深刻嘅印象係去咗親手整一碟宮保雞丁啦。咁呢個對於我哋嚟講都幾深刻嘅印象啦，因為你真係好少煮嘢食嘅情況下，你見到成灘火喺你眼前出現嗰一下都幾震撼。到最後個成品咧出咗嚟啦，都幾開心。跟住亦都最後獲得咗個證書啦。即係夜晚咧，亦都好好咁樣咧去咗超市買嘢。我買咗2大袋啊，咁有啲零食啦，呢啲係喺內地嘅零食啦，所以香港就應該冇嘅。跟住買咗個特大版 Uno 啦，有一個瑞士臥底啦，跟住有一個叫做作業糖嘅嘢啦，唔知咩嚟嘅，但係試下啦。跟住有呢個朱古力餅，然之後有個薯片，之後我買咗一個紙巾啊，因為我覺得佢個樣好靚，同埋咧佢比香港平好多啦。然之後咧，就有一個係抽取式嘅紙巾，咁都係2蚊都唔使，所以好抵。跟住買咗一支嘅橙汁啦，同埋一支嘅優雙乳，因為我睇咧廣告好似好正咁樣，冇錯就係咁啦。其實 overall 其實都幾平咯。跟住今日咧 Day 3咧就嚟到呢度啦。聽日嘅話咧就會有更多嘅行程啦，咁就聽日就同大家講同埋去參觀啦。咁 Day 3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哋陪咗我喺成都有過第3日，我哋 Day 4見，拜拜。